大家好，關太又嚟啦！今日咧，我教大家一款湯，就係桑寄生紅蘿蔔粟米。材料咧就有桑寄生啦、粟米同埋紅蘿蔔、赤小豆、扁豆同埋蜜棗。我哋預早咧用水咧，將啲桑寄生咧浸過2個鐘頭啦，因為咧佢先係植物嚟嘅，佢有沙，同埋咧你浸咗之後咧，你煲嘅時候咧容易出味。咁咧呢個咧赤小豆同埋扁豆咧都要浸，因為係同樣有沙，但係唔需要浸咁耐。好啦，啲材料已經準備好啦喎，咁咧我哋就將佢放落啲水嗰度啦。嗱，當然咧就唔係咁少材料㗎啦，係咪？其他嗰啲湯料已經入咗去㗎啦，所以咧我哋咧再放翻頭先嗰啲料落去咧，就加水啦。嗱，加啲水落去啦，加到適量為止啦。我又大約呢煲咧，我大約落大半即係8分水。重點咧，我落咗水咯喎，係咪？要落啲一少少生油少少就得啦。點解要落生油咧？因為咧桑寄生係一種植物啊，我哋全部都係植物嚟噶嘛。嗱，落少少就夠咯，唔好落咁多。咁咧攞啲油落去咧煲咧，你煲咗之後咧，嗰啲湯咧就好似老火湯咁樣，同埋咧好滑，同埋好易飲。但係如果你唔落油咧，就咁煲都得。咁嘅時候煲好之後，就好似啲涼茶咁樣咯，係咪啊？所以落油咧就係呢個竅門啦，但一定要凍水落喎，要用凍水落油。落咗油之後咧，我哋開火啦，煲啦，我要煲啦。嗱，咁我教咗大家咧嘅方法啦，係咪？咁如果有陣時唔記得咗，洗好晒啦，倒咗去要開火啦咁樣，之後發覺哎呀死啦，我唔記得落油喎咁我教大家一個補救嘅方法，就係攞個煲仔，加啲水，加少少水，就凍水落油咯喎，啊唔記得咗咯喎，咁咧凍水落之後咧就對好，因為佢少水啊嘛，就好快滾嘅啫。咁咧，然後咧就將嗰啲補救嘅水咧倒落個滾咗湯嘅煲嗰度，咁就一樣噶啦。嗱，滾咗之後咧就將佢較細火。煲2個鐘就得㗎啦。好啦，2個鐘頭咯喎，咁啲湯已經煲好咗啦。嗱，大家睇下啲湯，大家睇啲湯係咪啊？佢唔會好似人哋啲涼茶咁稀稀㗎嘛，係啊。跟住落鹽，攞完之後熄咗火去之後咧。因為我哋一飲，通常你哋啲湯唔係即刻飲噶嘛，係咪？或者等到食飯早啲煲啊，食飯先飲。所以咧，如果我哋煲呢隻湯有粟米嘅話咧，大家首先將啲粟米撈起佢嚇。點解咧？因為粟米嘅心咧係好索水嘅。咁如果你唔滗起佢咧，到今晚黑晏晝煲完之後，好似家晏晝煲完之後咧，今晚飲咧，就要索晒呢啲水噶啦，啲汁就要索晒呢啲水噶啦。嗱，我哋撈起咗之後咧，咁今日煲嘅桑寄生粟米紅蘿蔔湯就已經煲好噶啦。